咁我今日咧會講一啲男人啲嘅題目嘅。咁好多男仔做 gym 嗰時咧，都會着重去操佢哋嘅胸肌啊、膊頭啊同埋手臂咁。但係其實咧，背肌都唔可以忽視嘅喎。咁我今日咧就會示範用一啲戶外嘅設施去練你嘅背肌嘅。咁我會介紹6個動作啦。咁我會由淺入深嘅，由最易嘅開始講起。咁第一個動作咧，可以揾一條心口高度嘅巴啦，曲腳，跟住個身斜斜地咁拉自己上去，直至到你個雞心位咧掂嗰條柱為止嘅。咁做呢個動作咧，就係拉上去嗰時呼氣，落吸氣。咁記住落嗰時唔好咁快啦，落都要控制住身體咁樣慢慢落去。咁如果想增加難度嘅話咧，就可以伸直隻腳嚟做啦。不過小心咧，隻腳有時咧會好容易咁跣咗出去嘅喎，所以你要咧企穩個地，唔好俾自己跣咗向前。咁難啲咧，就可以試下做一個窄手引體上升啦。窄手引體上升咧會比闊手易嘅，因為可以運用到較多嘅手臂力量。咁做呢個動作咧，上嗰時呼氣啦，落吸氣。咁同埋咧，記住要做 full range 喎，即係話咧，上到去下巴要過晒條巴，落咧手臂就要伸直晒，咁先為之一下。咁樣咧個訓練效果咧就會係最好嘅。如果你窄手引體上升可以好輕易咁做到10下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做闊手啦。闊手就會難少少。如果闊手引體上升都可以好輕易咁做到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單手做啲動作咯。嗱，譬如呢一個咧，單手嘅 roll 啦，咁會比較困難嘅。咁另一個可以試下嘅動作就係咧，首先拉自己上去先。跟住身體咧左右水平移動，咁當身體靠近右手嗰時咧，右邊背肌會較用力。咁調翻轉啦，如果靠近左邊嘅話咧，左邊背肌就會較用力啦。跟住呢個動作咧，睇落好似好難嘅，嗱就係咁啦。首先個身向後翻先啦，隻腳過條柱，身體成水平，跟住拉自己上去。但係實情就係咧，呢個動作其實係仲易過正常嘅引體上升。其實呢個動作咧最難就係點樣雙腳可以過呢條柱嘅。首先拉嘢上去，翹埋雙腳，咁自然咧就會有多啲空位咧，可以俾雙腳過條柱噶啦。咁當一過條柱嘅話咧，就可以試下做呢個動作，其實係好易嘅啫。咁如果大家對今集嘅內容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咁都可以嚟我個 fan page 度問我嘅。